首歌係關於講 DNA 基因呢樣嘢啦，咁導演就覺得我哋 Mirror 係嚟自全民造星呢個節目。導演構思嘅時候咧，就諗起電視除咗節目之外，哇，其實原來有好多經典嘅廣告噶喎。咁所以我哋就去演繹呢啲廣告俾大家有個集體回憶啦。喺 Lockman 嘅 DNA 入邊最重要嘅，我覺得係投入啊，因為我覺得做所有事情，只要你投入咧，佢唔會好好咧，都一定會合格有突嘅。我個 DNA 入邊一定係有衝動呢個字，我覺得，即係佢係有好有唔好嘅，即係你可以好衝動去做一件事，做一件正確嘅事，有時都好難好衝動咁去做一件唔正確嘅事。但係呢個衝動就係我咯，我亦都會消化自己嘅一啲衝動同自己溝通，所以我都有嘗試去改呢個問題，但係有改善到啲，但係都冇改善到好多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唱伴我嘅一個 DNA。我覺得喺虎仔嘅 DNA 裏邊貪玩係好緊要嘅，因為我覺得我哋由 Day One 接觸我哋中意嘅嘢，跳舞啊、唱歌又好啊，或者參加全民造星，其實都可能係因為一個玩字，而只不過我哋好認真咁去玩，入咗行啦，跟住然後要面對好多唔同表演啦，跟住好認真咁去練嘢，咁但係其實我哋練嘅時候，我哋都揾到嗰個樂趣，其實對我哋嚟講都好似玩緊一樣，只不過我哋好認真咁玩。Elton 嘅 DNA 啊，我覺得係貪玩咯，因為你會想玩係因為你對某啲事情仲有熱情啊嘛。當你對一啲事情冇咗熱情嘅時候，你可能就會唔玩啦，是但啦，就咁啦。當你仲願意對一件事貪玩嘅時候，你就仲係好有熱情同活力咯。我覺得係要留住一股唔怕醜嘅血咯。今次企 C 位咧，即係我真係飆冷汗嘅，其實即係我平時咧有其他人望住，咁我都穩陣啲啊。跳舞之外啦，我諗啊唱歌就係最入血，出道到而家7年啦，跟住就每次唱歌就會掉低晒啲煩啊嘛。喺我嘅 DNA 入邊咧，我覺得善忘啊，因為善忘咧，其實你聽落去好似係一樣唔好嘅嘢啦。咁但係其實善忘可以令到我忘記咗好多嘅煩惱同埋壓力，令我更加正面咁去迎接更多嘅挑戰咯。我覺得你只要勤力嘅話，就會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咯。可能以前打波都係不停練波嘅時候，就會覺得你練幾多就會有回報，咁樣就會慢慢根深蒂固，就會覺得努力就會有成果咁咯。即係惰性就係我諗係個遊戲機啦，成日都會忍唔住想去打返鋪籃球 game 咁。喺我個 DNA 裏面，我覺得最緊要、最不可缺嘅係同理心同埋愛啦。呢兩樣嘢係我 DNA 裏面不可或缺嘅。爹哋媽咪成日都提我呢樣嘢，深刻可能係我屋企人嘅影響，因為我覺得尤其是做呢一行啦，其實係體諒別人好緊要啦。Eden 嘅 DNA 入面最緊要係 E， 因為 E 加 DNA 就係 Eden。點解我 DNA 入邊需要打波咧？係因為我覺得籃球係改變咗我人生好多嘅，因為係籃球帶俾我好多嘅動力，同埋係佢教識咗我好多嘢，去點樣去保持信心去做自己想做嘅嘢，真係令我識咗我人生最緊要嘅一班朋友。我覺得我留住打機嘅血脈，係每一日都唔可以。如果我人生冇咗打機，我應該係會過得好苦。我又冇去到好誇張嘅，但係我真係每一日都一定要坐喺個電腦面前。DNA 入邊休息最緊要，因為休息細胞先會新陳代謝、修復細胞。我瞓覺唔係好規律㗎，我起碼3-4點先瞓得着㗎。我希望可以起碼10個鐘咯，而家唔得咯。以前打波時期係起碼10個鐘。